咚咚咚咚。今次停車位自己停車場，我哋要出發啦！And the CVS sign is turned off. Please be careful when opening. 夜媽媽其實而家唔係好夜㗎咋，而家係幾點啊？4點半咋？夜媽媽揸咗3-4個鐘嚟到今日 Christmas 食 Hama Sushi。死啦！可能成座 building 得我哋一個人住嘅啫。我頭先佢就教你開自動 lock 㗎，係啊。 lock。跟住呢度，呢度開得到嘅喎。哦，即係你可以落嚟有咖啡嗰啲剩。喂，你嗰張停車紙咧？自動打㗎，係啊。自動打飛㗎。唔知喎，試下係咪咁㗎？哦，咁樣得㗎啦。咁聽日就可以出。係啊。但係我 book 嗰陣時都幾 full 喎。唔知喎，我哋就住呢度咯。我哋拎翻入嚟。佢哋咧？呢度唔俾着鞋㗎。哇！夠晒大啦呢度。超大。喺酒店就望到啦。我哋間酒店啊，我琴日開咗個窗。嗰個就係我哋個天台，係啊。個天台望出去富士山咧就 perfect。Hello， 健健，我哋而家喺邊呢？我哋而家喺富士山對面。我哋喺富士市啊！哇，你今日成套好厚喎！今日都唔知第一日定第二日。Merry Christmas。今日健健，琴日聖誕節啊，你冇送禮物俾我。送禮物。今日波星啲，你要送禮物俾我啊？唔使啊，多謝。我哋今朝喺酒店望到，一起身望到富士山。咁我哋酒店後邊有個神社。係喎。啱啱神社呢個叫咩啊？鳥居，呢個鳥居後邊就係富士山。不過依家有啲雲。我哋酒店後邊就有個停車場。睇住啊！睇住啊！走路唔得啊！Hello，我係林海峰。你係林海峰啊？今日主持咩節目啊？Jan， 早晨啊 Jan， 阿國喺邊啊？阿 Jan， 阿國貴啊？佢喺地球。阿國喺地球啊？咁你離開咗地球啊？阿 Jan， 我而家喺日本。嘅 coffee 好靚啊！好想上邊滑雪啊！係咯，其實你唔使特別揾啲咩地方影啦，你啦周街都影到，雖然有啲電線桿。呢個係撈麵。快啲！いただきます。快食啊！
木村拓哉。嗰個係咪呢隻啊？哦，唔係，你個鼻唔係攣嘅，但係呢隻都幾好睇啊！咩啊？白色唔好，個色唔好。啊，係喎，佢係根特，唔係 Harry Potter。但我中意頭先嗰套多啲喎。頭髮使唔使？ This one. 呢個服務啊嘛。Maybe 呢個我就唔使㗎啦，答咩 two weeks. 哇！咁大個頭嘅，跌翻原位啊！每次都係啊。第二個 cons。唔會啊，佢會跌㗎，越跌越遠啊，大佬。好衰啊，我哋。得唔得？好緊張啊！耶！幾多錢啊？用咗？用咗幾多錢啊？搶咗。係啊，識喐㗎，耶！我都馬山飛。耶！我有啦，我中意啊！其實入咗返嚟又係點咧？放馬屁，次次都係你。每個動作帶動個心跳脈搏，盼望這個雪季發盛放，只想跟你度過。Shiny, I wanna hold you tight. Would you come with me tonight? 微笑的瞬間，我願意為你着迷。Dear Santa, she's the one that matter. 對佢太過記掛 so I'm writing you this letter, yeah. 為趕你共你漫步夢幻嘅氛圍，互相唱合過力浪漫過巴黎。I'm the Mr. Right you've been looking for。害怕踩過界或透露太多。Oh baby, listen to what I say。趁着這戒指，我不想再做戲。你一笑傾城，我想個不停，有你在，無論是落雨。